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阿媽廚房，今日我哋嚟一個滾湯，就係芫茜皮蛋滾魚片湯，再加茶瓜同埋瘦肉。原來有啲人唔知茶瓜係乜嘢嚟嘅，茶瓜就係白瓜加啲醋同埋糖去醃成嘅，清熱嘅作用。雖然啊芫茜中醫就話係醋嘅，當佢同茶瓜、皮蛋、魚片配搭之下，就會出咗一個奇妙嘅化學作用出嚟啦。可以下火啦。當你覺得牙肉腫痛，當然唔係你牙齒有病嗰啲腫痛，係你食咗熱氣嘢，佢會有少少痛，同埋啲牙肉脹起嘅，喉乾喺個痰喺黐頸之下咧，你就可以試下買芫茜、茶瓜、皮蛋滾魚片湯。好多人滾魚片湯就唔要呢個瘦肉嘅，因為我想佢個味道再提升啲啊。你可以唔加魚片嚟講，講正氣當然用大魚魚片啦，但係啲大魚賣晒啦，剩翻啲鯇魚片係冇固定形式，沖走咗啲沙，用水嚟浸一浸佢。你可以連埋一頭落去滾湯嘅，都有作用噶。但係咧，我就會切咗佢咯。起輪咧未必起得乾淨嘅，自己摸摸佢咯。滾魚片湯當然要薑啦，冇薑咧係好腥噶，所以咧我哋切2片薑。況且咧薑可以驅風噶嘛。咁啊2片，切咗啲瘦肉先啦。切邊你易出味啲嘛？普通家庭湯水切得好薄，滾幾滾爛晒啲魚片，切厚啲，滾耐咗少少，你都唔驚佢散開啲魚片，即係爛啊！用咩醃呢？就係鹽啦、生抽、油，冇油佢唔滑，唔使落豆粉咧。豆粉咧滾啲湯出嚟咧濁噶啦。咁你想去清清地咧，就唔好落豆粉啦。而家啲年青人多數驚骨唔敢食魚啊，魚片唔預佢哋係會食噶啦，飲啖湯嘅啫，醃佢一陣先。同一個道理，豬肉片唔醃啦，咁啊等佢清清地。有句說話，茶瓜送飯。好人有限，病嘅人身體虛弱，食唔落其他嘢，病得好緊要，就摸下底有冇沙先，冇咩咁，摸下個頭，打開晒睇下，都冇泥啊。咁有啲人咧就話切段，但我就唔切啦，就成條。你滾咗湯之後，易夾翻上嚟。咁我哋放咗2片薑落去先，而家就剝咗皮蛋先，用1隻皮蛋就夠噶啦，因為我哋人少啊嘛。睇下有啲雪花嘅，呢就係靚嘅皮蛋嘅象徵啦。滾到紅紅色啦，就再放啲茶瓜落去，唔好冚蓋啊！一冚蓋咧，佢就滾晒出嚟噶啦。打開少少咁樣樣，較細少少，唔好咁猛。再落魚片，皮蛋就1開2嘅。啲芫茜咧，使滾太耐，佢就會走失咗營養香氣。呢啲水一滾先至放落去，你滾啦，驚佢有蟲，唔好話一放落去即刻熄火啊，滾翻起先得。
泡都走上嚟，我哋可以熄火爆佢啦。呢個湯水完成咗噶咯喎，好簡單，亦都好快脆。咁樣一夾就起啦，所以就叫話唔好切斷咯。溏心皮蛋個心咧變咗咁食，切得厚嘅好處就夾佢都唔會爛，切得薄啲爛啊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